你哋知唔知啊？頭先咧，我出去超市嗰度買嘢啊，嗰度咧好少嘢買啊，冇貨啊，買唔到好多嘢嘅。點解咧？就喺依家緬甸嗰度咧，冇貨一啊嘛，好少貨啊嘛，冇貨啊嘛，所以我買唔到好多嘢啊。咁就我頭先買咗過嚟乜嘢咧，就話俾你哋聽啦。啊每樣嘢都係我要兩三個咯。點解就我驚冇貨一啊嘛，冇晒貨咧就我哋做唔到嘢嘛。所以我買兩三個咯。買啲嘢乜嘢過嚟咧就而家俾你哋睇啦。第一咧買咗乜嘢就我買洗衣粉啊，驚冇洗嘛，所以我兩三包嚟嘅，呢度買4包啊，我買咗4包嘅。第二買咗紙巾嘅，呢個叫紙巾咯，買紙巾嘅。第三咧就我買牙膏啊，有1、2、3、4盒嘅，買4盒過嚟嘅。呢度仲有個牙膏，仲有2盒，同埋呢度係濕紙巾嘅。因為我點解買咁多咧？就我有個 BB 嘛，BB 仔有噶嘛，所以用噶嘛，所以我買多好多啊，起碼都有10幾包啊。呢度咧就有我哋洗身之後咧要平啲香水嚟嘅。呢啲嘢都係買咗5、6、7包度咯。仲有咧嗰個沐浴露啊，即係意思話沖涼液咯，沖涼液1個。呢度有2個、3個、4個，呢個係我小朋友嘅沖涼液嚟嘅，都係買咯。仲有係呢度係我平時洗頭嗰啲水啊，洗頭水咯。仲有咧呢啲係印尼撈麵啊，我喺澳門住嗰陣時，我食麵都係呢啲麵食嘅，我中意食嘅。呢個好耐冇入貨到㗎，而家先入咗，所以我買多2包咯。呢啲嘢我買過嚟。唔好意思，我仲爭嗰日咧，我同我老婆一齊去買我嘅仔嗰啲嘢，我未俾你哋睇嘛。嗰日我買乜嘢咧就而家俾你睇咯。我買乜嘢咧就呢啲係我嘅仔個洗身液嘅。呢度咧就洗奶漿嗰啲液咯，都係洗碗液咁樣咯。有呢個蛋仔嚟嘅，呢個蛋仔又有肉噶嘛，我仔坐咧就好啲，所以我買呢啲嘢。我嘅仔差唔多100天啊，到100天嘛，所以買個生嘅，有個毛嘅，有個絲襪嘅，有個手套。我呢啲嘢買過嚟。